為大家帶嚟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啦！新年大家最重要咩啊？身體健康。而家咧，張醫師咧就向我哋表演咧中國傳統文化中非常之重要一環啦，氣功八段錦。大家見到咧，而家咧張醫師咧就做緊八段錦嘅第一式，雙手托天理三招。哇！張醫師做到非常之流暢。嗱，呢個招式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就係要兩隻手咧慢慢咁樣點啊？舉至頭頂，掌心向上，托上去。咁呢一招嘅招式咧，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咩啊？理三招啦。呢一招咧個作用咧就係可以咧打通我哋嘅三焦經、心包經，去促進我哋全身氣血嘅循環，去改善咧我哋身體好多嘅慢性嘅病症。啊，咁喺做呢一招嘅時候，大家要留意喎，沉肩醉走。嗱，見到張醫師啱啱咧係做咗個馬步㗎，跟住咧慢慢向上，配合我哋嘅呼吸，呼出去，托上去，將我哋身體啲廢氣全部排晒出去，做到一個健康嘅效果。好，哇！呢一招不得了啦！嗱，張醫師而家做緊八段錦嘅第二式，左右開弓，似咩啊？似射雕啊！啊，呢一招個重點就係咩呢？雙手打開，好似咩啊？拉開我哋嗰把弓箭咁樣，要俾啲力嘅喎。呢一式真係去打開佢，拉開我哋嘅筋骨。呢一招呢，喺做嘅時候呢，就好似咧，我哋拉開咗大弓，係啦，俾晒啲氣力，咁樣將佢射出去。呢一招咧有幫助於我哋嘅咩咧？肺經，打開我哋嘅心胸，令到咧我哋個一啲心肺嘅疾病咧可以得到有效嘅舒緩。好，嚟緊，喂，第三式啦，八段錦第三式。調理脾胃需單舉，顧名思義，呢一式呢，我哋就係有一隻手向上，另外一隻手呢向下壓，將我哋嘅成個背脊，將我哋背後嘅經絡呢舒展。做呢個時候呢，大家記住，一定呢要放鬆，唔好呢好硬嘅咁樣夾硬呢將我哋嘅肌肉拉開。好似張醫師咁樣好柔軟地，慢慢嘅伸展開。咁啊做嘅時候記住，我哋嘅頭咧望向我哋上舉嘅嗰一隻手。好，跟住嚟緊呢，張醫師咧就表演第四式五勞七傷向後潮。哇！呢一招咧非常之適合現代嘅都市人。現代都市人有個好大嘅問題就咩呢？成日坐喺度睇手機、睇電腦，成日耷頭。呢一招呢，對於我哋嘅肩頸，尤其係頸椎嘅功效呢，非常之顯著啦。五勞七傷唔使怕，向後邊我哋慢慢去牽引、拉伸，打開成個我哋嘅肩頸頸椎，令到啲氣血呢可以重新上翻我哋嘅頭腦上邊，打通我哋嘅大衝二脈。呢一招咧，對於大家平時一啲頭暈啊、頭痛啊、肩頸嘅不適咧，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好，嚟緊呢一式第五式啦，搖頭擺尾去心火，簡直係非常之應景啊！今年係龍年啊嘛，我哋就係要擺呢個龍尾啊，就係我哋嘅尾龍骨啦。做嘅時候個幅度咧可以大少少，將我哋嘅成個腰帶、我哋嘅腰椎充分地打開。搖嘅時候咧，大家注意，慢慢嚟，唔好急吓，千祈唔好急。非常之柔軟嘅，由左向右，由右向左，慢慢咁樣去打開我哋嘅腰底、我哋嘅腰椎。對於一啲長時間坐喺度嘅現代都市嘅問題，成日腰痛啊、腰酸啊，非常之有改善嘅效果。好，嚟緊呢張醫師做嘅呢個呢，就係第六式啦，雙手攀足固腎腰。顧名思義啊，
呢一招咧，對於我哋嘅腎腰咧幫助非常之大。呢個動作咧，可以將我哋身體後邊嘅成條膀胱經打通晒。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記住啦，一路慢慢隻手向下，慢慢向下，直至到我哋嘅腳踭、腳跟嘅位置，跟住向前慢慢，手指掂地上升。呢個功效咧，對於我哋有啲手腳麻痹啊、腰膝酸軟啊，做完之後咧，即時覺得咧，舒服咗好多喎。同埋對於我哋嘅非常重要嘅一個器官，就係我哋嘅腎，個幫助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好，嚟緊呢就係八段錦嘅第7式啦，攢拳怒目，增氣力。呢個時候各位來賓要留意翻張醫師個眼神喎，個重點喺邊度？擘大對眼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呢一招就係要打開我哋嘅肝氣喺邊度？睇翻出嚟個眼神，係啦，好似好憤怒咁樣攢拳，冇錯啦，出力。呢個馬步正。呢一招咧，就對於咧我哋一啲咧頭暈啊，覺得頭重啊、腳輕啊，非常之好嘅一個改善嘅效果。大家咧有時咧喺個 office 入邊咧揾個細細企位就可以做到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好，嚟緊咧就要去到八段錦嘅最後一式啦，第8式背後7顛百病消。哇！呢招不得了啦，百病消。我哋有通過咧個身體咧輕微嘅呢啲震動，去刺激翻我哋咩啊？脊椎。脊椎咧喺中國古代嘅傳統文化中，我哋認為就係咩啊？督脈。大家應該聽過啦，打通任督二脈，係嘛？百病不生。所以呢一招咧，大家平時咧有時間嘅時候都可以輕輕去試一試，非常之簡單。小朋友、老人家個個都啱做。我哋打通咗任督二脈之後，氣血充足，自然百病不生。